好啦，大家嗱，咁咧啲粥咧就煲到而家咧就剩翻10分鐘啊！咁咧我開火咧整緊第二樣嘢啦，咩咧就係炒粉啊喂！嗱咁咧呢個炒粉咧其實就好簡單嘅，咁啊首先係落鹽糖味啦，咁啊要烚熟啲粉先啦，一羹鹽一羹糖。咁啊，一羹雞粉嚇，跟住然之後咧就落少少油，跟住然之後咧就將要用嘅米粉咧就掟晒落去。嗱，咁咧我呢個咧就係河源嘅叫做滿意嘅米粉啊，咁我就好中意用嘅。記住喎，唔好買嗰隻乜乜花喎，嗰隻乜乜花我就舐過嘢嘅，完全唔掂。但係呢隻滿意咧，佢呢隻粉咧就好有韌勁嘅，咁就好。而家開始咧就香港有啲粉麵檔咧都會用呢一隻牌子嘅。咁啊，佢係結合咗排粉嘅嗰種襟煮啦，同埋咧東莞米粉咧嗰種係柔軟煙韌嘅感覺啊，又唔容易斷。所以咧我就好中意，而家咧我就好中意用呢個即係呢一種米粉嚟炒粉又好，煮食都好。咁啊，通常咧，我屋企咧一定係擺10隻8隻喺度嘅。咁但係咧呢隻米粉咧就唔係包裝嘅，只有散賣嘅啫。咁你一定咧要去街市嘅糧油寶買嘅，就超級市場係冇得賣嘅。OK。咁如果大家見到我炒粉嗰個效果好嘅話咧，咁就可以係即係大家即係可以係試下用呢隻米粉啦。咁嗱，依家咧。其實咧，我啊順便講埋啦，咁嗱呢個煲粥咧30分鐘咧，即係計時咧就唔係乜都唔做嘅喎。大家睇唔睇到？我煲咗咁耐，剩翻10分鐘，仲有咁多水啊？點解啊？我加過水啊嘛。同埋咧，因為我係落咗鹹豬骨咧，嗰啲粥咧就滾唔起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耐不耐咧就要攪一攪佢，等佢唔好黐底之餘咧，等佢滾起咧，嗰啲米咧先會爆開嘅。OK。好，咁啊嗱，又差唔多啦。咁咧，跟住然之後，咁啊，等陣間咧，米粉好咗咧，我再同大家開機啊，同大家分享點樣炒米粉，炒呢個雞蛋加香炒米粉啊。嗱，好啦，先頭咧，我唔記得講啊。咁啊，即係呢個米粉咧，就唔好淥佢太耐，大概3分鐘到啦。嗱，大家睇下啦。佢一開始散咧，我哋就可以拎起㗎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收咗火先啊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咁咧啲米粉咧等陣炒咧就好容易爛嘅，變成糊狀嘅。OK。嗱，咁我而家咧，我直接倒咗啲水咧，我就唔俾大家睇啦。咁我一剔過啦。咁而家咧，其實炒呢個米粉咧係好簡單。嗱，有一點要注意嘅。咁咪大家成日聽到人哋講話，哎呀，要煮米粉要過冷河啊，係咪啊？咁我其他咧嗰啲湯粉咧都有陣時候我會過冷河嘅，但係記住啊，炒粉千祈唔好過冷河啊！嗱，咁我而家俾大家睇下，好熱啊，就咁由得佢。點解咧？嗱，呢個係有原理嘅喎，有科學根據嘅喎，因為咧，其實咧啲米粉咧，如果我哋呢個時候咧，我開火先啊。唔好嘥大家時間啊！一路燒我一路講。咁咧，因為咧，如果你過冷河嘅話咧，嗰啲米粉咧就急速降溫嘅。係啊，你嗰一刻咧就真係好彈牙嘅。但係佢有一個問題，佢因為佢唔能夠自熱，所以嗰啲米粉表面嘅水咧係唔會乾嘅。但係如果我哋要嚟炒粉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一定係唔可以過冷河嘅。就點啊？等佢自熱咧，就將嗰啲水啊〜慢慢咁吸收晒，咁咧你自然炒出嚟嘅米粉咪乾身咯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家廚家廚嘅一個技巧嚟嘅。咁當然，如果係職業廚房嘅話咧，佢都會係即係唔會過冷河嘅。咁咧佢就喺個打荷台嗰個面咧，台面咧就攤開晒啲米粉，由得佢自己凍。咁佢呢啲係職業廚房嘅做法咧，因為佢要準備好多個例牌啊嘛。但係我哋屋企嚟講咧，我哋就唔需要咁做嘅。OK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咧就燒鑊啦，一如以往啊
咁啊，先我搞個嘢粥先。嗱，個粥咧開始咧，而家咧因為嗰啲米咧就爆起啦，咁所以咧佢就開始有啲黐底啊。咁所以咧呢個時候我哋要攪佢啦。哦，嗱，而家咧仲有幾分鐘時間，啲米已經係散晒啦，喂！咁啊，因為時間關係啊，所以咧我冇辦法，我俾大家睇下。嗱，而家啲粥俾大家睇下，睇唔睇到啊？已經好綿啦，依家都仲係未夠30分鐘啊！好啦，嗱，而家燒夠鑊啦，咁我就落油啦。炒米粉真係好簡單嘅。嗱，而家我落油咧就會相對比較多嘅，因為點解咧？米粉會吸油啦。第二咧就係我係預佢等陣間咧嗰啲蔬菜啊，我會擺菜心落去嘅，佢會吸油嘅。OK，咁所以咧我俾多少少油啦，跟住呢個時候咧我就打蛋啦。後面嗰隻蛋咧就和咗少少啊！好啦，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快速咁樣攪勻佢，即係喺嗰個呢個係其中一個炒法嚟嘅。OK，嗱，咁就好似係發蛋咁噶啦。OK，咁咧稍為炒熟少少先，就唔好炒到佢咁生啊！好啦，嗱，而家我俾大家睇下，哎呀〜sorry， 好熱啊！我俾大家睇下咁咧時間關係啊，咁我唔知道睇唔睇到啊，因為太光啦。咁咧呢個時候咧，嗱，啲蛋炒熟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個米粉咧就擺落去啦，咁咧就不斷嗱，唔好翻佢，咁樣撩佢就得噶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要佢煎一煎佢個底先，等佢嗰個米粉咧香啲。嗱，同埋咧，因為先頭嗰啲油咧就已經係吸咗嗱，我較暗少少啦，咁啊等大家睇得清楚啲個 texture 變化啊。咁咧嗱，而家咧我哋就可以撩散佢啦。因為先頭我炒蛋啊，即係嗰啲蛋嗱，我點解要咁樣炒咧？而唔係發咗啲蛋先炒咧，因為咁樣啲蛋咧，佢嗰啲蛋咧發唔勻嘅時候咧，佢會甩嗰啲，即係嗰啲蛋粉出嚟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繼續去加熱咧，同埋係加咗米粉落去咧，嗰啲米粉就吸咗啲蛋香啦。就同咧你純粹嘅即係發勻啲蛋咧，反而係唔一樣。嗱，雖然我懶嘅喎，但係懶都有好處㗎。嗱，大家又見到我炒好大兜米粉係咪？係啊，我呢度足足有8隻。如果平時大家2個人食嘅話咧，炒2隻就食到飽飽肚啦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又預聽日咧朝頭早做埋早餐啦好啦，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開始咧就可以放菜心落去啦。嗱，咁咧就曾經咧就有。即係觀眾咧就 challenge 過我，就話：嘿，你啊，炒粉炒下先至炒菜心，而唔係咧就要落即係炒熟咗啲菜心先至落粉嚇。你都唔係路嘅，識唔識炒粉㗎你？嗱，我想同大家講咧，煮食嘅嘢咧千變萬化。哦，啲粥得啦，嗱。我俾大家睇下，順便俾大家睇埋啦。我閂細火先嚇。好，嗱，而家啲粥得咯喎，哇黐底啊，因為已經夠晒啦。好，嗱，我俾大家睇下嗰啲粥咧，好嗱，所以點解咧？我成日話咧，嗰啲粥咧，你唔好諗住咧，佢係即係乜嘢都唔使做喎，你要攪佢嘅喎，中途要攪佢嘅喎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嗰啲粥咧就會黐底嘅喎。尤其是我而家咧係點啊？鹹豬骨啊嘛。嗱，我俾大家睇下啲粥綿綿啊，30分鐘，估唔估到啊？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明火白粥嘅由來啦。希望大家咧即
即係明白，咁啊唔好即係以訛傳訛啊。OK， 咁我開翻大個火先，繼續炒。嗱，咁啊先頭就講啦，即係話嗰位朋友就話我識唔識炒粉㗎？呢個時候先落。嗱，首先第一咧，我講過好多次㗎啦。咁嗰位朋友咧，應該未睇過咧，我係即係炒菜嘅嗰啲影片嘅，所以佢唔知道咧，我對於炒菜咧嗰個要求喺邊度嘅。OK， 咁所以咧，佢就認為咧咁樣係唔啱嘅。咁但係其實就唔係嘅。嗱，我咧就要炒到嗰啲菜咧係同嗰啲粉係剛剛好，就唔可以有過熟嘅現象。所以咧，我呢個時候咧，我就一定係同埋啲粉一齊炒嘅。同埋咧，如果控制得好嘅話，嗰啲粉點會爛啫？係咪？好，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開始調味啦。咁啊，1羹鹽啦，因為我有8隻粉啊，如果4隻粉就半羹鹽啊。1羹糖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雞粉就適量啦，中意落多落少隨意，唔落都得。好，等陣啦，我洗隻手先。好啦，嗱，跟住然之後快速兜勻啦。嗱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啲菜係咪剛剛好熟啊？即係嗰位觀眾咧，佢就唔明白。其實咧，我都係嗰句説話啦。你跟住一齊做啊，你就知道有沒有啦嚇。我又唔係做 demo 係咪？我自己食嘅，我冇理由煮垃圾俾自己食噶嘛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呢個時候咧就勻循咯喎，跟住然之後落蠔油啦。咁啊，大概落3至到4茶匙啦，因為我係落咗8隻粉先咁多啊。咁如果係4隻粉嘅話咧，2茶匙都嫌佢多嘅。咁啊，老抽啦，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少少嘅生抽啦，跟住炒勻佢，撩勻佢。嗱，咁啊，大家咧其實炒米粉又好，炒河粉都好，最好就用筷子啊。不過咧，因為我熟能生巧咧，同埋習慣嘅問題，我就用咗鉗。跟住我用鉗嘅原因就講過好多次㗎，因為我呢個西式炒鑊啊，即係韓式炒鑊啦嚇。嗱，咁啊撈勻佢啦。哇，好香啊已經。好，跟住呢個時候最後尾放葱。哇！大量嘅葱，驚死你唔夠食啊！咁咧呢個時候咧，最後尾咧炒出個葱香咧，咁就完事啦。嗱，呢個葱咧就唔使太過即係太過炒得佢犀利嘅，只要炒出你聞到有葱香咧就 OK 噶啦。好，搞掂，食碗麵，哇，好香啊！嗱。一個雞蛋加香炒米粉係咪好快脆啊？係咪啊？嚇！即係希望大家明白咧，即係好食嘅嘢咧，係有陣時候咧唔需要話太多嘅技巧，亦都唔需要太多嘅顧慮。咁咧，點解我成日都要一剔過俾大家睇咧？個原因就係因為咧嚇咁樣大家先睇到有沒有噶嘛？嗱，睇下大家可以留意下個 texture 啊，係咪好乾身嘅？我咧就炒到咧，我係好憎咧嗰啲即係炒粉咧濕滴滴，所以咧大家咧我係唔中意食咩豉椒排骨炒河啊、菜遠排骨炒河兜亂啊嗰啲咧，因為濕滴滴啊嘛。OK， 好啦，嗱，因為太大隻啦，唔係咁好睇啊，咁所以咧我就略略啦。嚇咁啊，跟住之後其他嗰啲咧，我就擺埋一二邊先啦。好嗱，咁咧我就開始總結啦。咁我熄咗個抽氣扇先。啊，嗱，你話咧係咪一個即係
家廚係咪要有一個好好嘅時間管理嘅觀念啊？係咪啊？大家都見到嘅，我嗰嘢即係我嗰嘢粥咧就已經煲好啦。煲嘅期間咧，我就走去炒粉。嗱，而家咧最後尾咧，我就剩翻我將嗰啲海鮮掟落去，再翻煲啊，咁啊完事啦。OK， 好冇？嗱，咁我而家介紹下。咁其實呢個炒粉咧就好簡單，有幾個要點一定要注意。第一，我哋要霎粉嘅時候唔可以霎得耐啦，通常咧3分鐘到啦，但係其實冇固定時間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你用唔同品牌嘅米粉咧，譬如話你用江門牌粉咧，同東莞米粉嘅時間係唔一樣嘅。咁我而家今日咧就用咗一隻係河源米粉，咁嗰隻牌子咧，我認為最好嘅，咁我講埋都唔怕，叫做滿姨嚇。咁咧就隻粉都唔一樣嘅，咁但係咧有一個效果係共通嘅，就係乜嘢咧？當你嗰個麵餅或者粉餅開始熟嘅時候，佢就會散嘅。佢一散咧，你稍為再灼一灼佢，咁就 OK 噶啦，得唔得？嗱，呢一個咧就係霎粉嘅時候要注意嘅地方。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大家會見到咧，我經常性咧炒粉咧係落蛋先嘅。咁而且咧，我仲要係特登咧係成隻蛋落嘅。OK， 點解咧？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咁樣咧，我冇完全攪勻嘅情況之下咧，有部分嘅蛋黃咧會漏咗出嚟嘅，咁佢就會變成一啲粉狀嘅。我就要呢個效果，再煎 ，OK， 咁大家先又見到啦。我唔係一攪勻佢就即刻放嘢㗎，炒飯就係啫喎。但係咧炒粉我就唔係啦，要等到佢炒到佢全熟，然之後先放米粉。點解啊？咁樣咧嗰啲蛋香咧就俾嗰啲米粉咧就吸收到 ，OK， 得唔得？好啦，嗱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大家會見到嘅，我成日咧就係嗰啲菜心咧就擺喺後邊嘅。先炒嘅，我唔係學至人哋咁樣炒好先嘅。大家其實好多時候唔明白點解要炒好先，同埋後炒好。嗱，如果係炒好咗先至再後邊加落去咧，其實咧理論上咧佢嗰個成品嘅控制咧會更加好嘅。但係程序上我覺得係繁複咗啦。如果大家對自己控制溫度時間嘅更加有信心嘅話咧，其實咧〜如果你加菜心落去炒粉，其實係炒到半個鐘頭加菜心係最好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到咁上下咧，佢就會係剛剛好同啲米粉係同熟，最處於一個最佳嘅口感嘅狀態。所以大家見到我成日炒粉咧，都用菜心喺後邊嘅。咁但係咧嗱，有一個要注意喎，又唔係話樣樣炒粉咧都係咁樣做嘅喎。因為點解有啲粉咧特別亂噶嘛？譬如話我有一次炒粉咧。我就做錯咗啦，一下唔醒起就係炒河粉。河粉咧，佢因為好容易斷嘅，同埋好亂嘅，所以咧我哋放生菜心落去炒同炒嘅話咧，咁就有機會因為咁樣咧要炒熟啲菜心咧，你成日要翻佢咧，結果咧就係令到啲河粉就會斷。所以咧喺咁嘅情況之下，炒河粉嘅話咧，大家都要係可以嘅話就可以係先炒熟咗啲菜心先 ，OK 得唔得？但係記住喎，炒熟咗之後，你最後尾係臨尾落葱嗰下一齊落喎，因為點解啊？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嗰啲菜心就會過老㗎啦。咁咧菜心過腍咧，絕對唔好食嘅。我哋之所以中意用菜心我啦嚇，我第個唔知嚇，我之所以中意用菜心炒粉咧，係因為咧菜心脆啊嘛，有口感啊嘛。OK， 嗱我而家呢個算係齋嚟㗎啦，3隻雞蛋、8隻粉、半斤菜心。咁嗱，而家咧，我呢隻菜心咧係選用係菜苗嘅，即係細棵啲嘅。咁如果大棵嘅咁啊點算咧？大棵嘅話咧就切咧，大概係1列手指位度啦，或者係半列手指位度啦。OK， 咁咧即係粗嘅菜心嚟計啊，咁樣炒咧都一樣 OK 嘅。個炒嘅時間咧個分別都唔大嘅。OK， 得唔得？嗱咁啊，至於霎粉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先上味啦。咁呢個係我嘅習慣啦。咁樣咧可以令到啲米粉咧更加順和嘅嗰啲味道，更加好味嘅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後邊調味嘅時候咧，大家要注意啦。咁咧，因為我哋之前上咗味啊嘛，所以咧就放味嗰方面咧就輕手啲。咁嗱，譬如話我呢度嚟計嘅，我炒嘅1羹糖、1羹鹽、1羹雞粉係咪？係咪啊？但我係用咗8隻米粉喎。咁如果大家係4隻米粉，或者甚至乎2隻米粉，咁4隻米粉咪減一半，半羹鹽、半羹糖、半羹呢個雞粉咯。咁如果係
用兩隻，一個嘅份量咪1/4羹鹽、1/4羹糖、1/4羹雞粉咯，得唔得？至於咧老抽咧，主要就用嚟上色，隨意啦，你可以憑感覺去做嘅嚇。OK， 咁但係先頭咧，我嗰度咧起碼放咗2茶匙噶啦。咁啊蠔油咧，我就放咗成3-4茶匙嘅嚇。咁生抽就略略少少啦。咁其實主要咧就係蠔油就有味啦，跟住然之後咧生抽就上色，唔係老抽就上色啦。OK， 生抽反而咧放少啲冇所謂呢度，主要就係令到個醬味提香嘅啫，好冇嚇？咁啊嗱，基本上一個炒粉係咪好簡單咧？係啊，係嘛？咁啊嗱，我又唔講咁多啦。今日咧我其實都係1小時15分鐘咧就有粥有炒粉食嘅啊，頂多都唔會係去到80分鐘到。咁但係如果長咗時間嘅話咧，主要就係因為我要拍片，我要講嘢，嗰度咧起碼都講咗10分鐘噶啦。OK， 得唔得嚇？咁啊唔阻大家啦啊！睇咗個粥未啊？個粥正啊，喂，好係咁啦，拜拜。